Hello，各位觀眾啊，歡迎嚟收睇呢個第二集嘅陪會員估值啊！冇錯，今日咧就會睇一睇啦，只有提交功課會員嘅答案啦。咁啊，有關咧呢個上次已經派咗嘅你可以當功課嘅，即係有興趣可以做嘅練習咧，就係呢個國際家居零售啊1373啊。咁啊，正常咧呢個系列咧係會會分兩集嘅。呢一集咧就係全世界都睇得嘅。咁啊，會睇一睇嘅 feedback 啦，係啦，即係有答案入嚟嘅時候嘅 feedback 啦。咁啊，另外咧係會咧去到 unveil 咧，即係揭牌咧下一集啊嘅功課咁會點樣？咁而另外一部分咧就唔會公開嘅，咁啊只係會員專屬嘅，咁啊就會即係喺我嘅角度嘗試點樣理解呢個公司啊。不過咧第一集咧就全部放出街先，係啦。咁啊同埋咧今集咧係揾到位朋友幫手，冇錯咧就係80後小廚咁啊出過3本書啊。咁啊揾佢幫手咧就係俾大家去了解下一個 properly 咧，即係用一啲我哋嘅 financial 嘅工具咧，點樣去到睇一間公司啊？咁啊，佢咧有 Facebook page 啦，咁啊有 Patreon。咁如果你兩個都有 join 嘅話咧，咁應該咧已經睇咗嗰篇嘅文章啊。咁啊，因為佢會員咧可以睇先嘅。咁啊，同埋個Google Sheet Form 都係出咗啦。咁啊點解揀呢間公司啊？咁啊之前提過啦，呢一間咧係遠古嘅時候我已經開始啦。咁啊嗱，以做功課嘅角度咧，特別係啱啱開始學習估值咧，呢一間咧簡直係估值嘅地板啊，唔係天花板啊。因為個業務實在太過簡單啦，咁多年上市之後咧，冇乜太大嘅改變，公司冇乜太大嘅改變，佢嘅營運冇乜太大嘅改變，但係又唔係完全冇改變。咁所以咧，如果你想好清晰去了解，點樣去到揾一間公司去做嘅時候咧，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咁啊，所以咧，我唔想再聽到啲咩引人買入啊，係咪即係啲跌嘅時候又話你做乜推介人哋入火坑啊？但好搞笑喎，升嗰啲咧，你走去分析嘅時候咧，佢又話你哇，你高價又引人去到總之嗰啲人係唔想買股票，唔中意買股票，都唔識買股票咧。但係咧見到呢啲咧，佢個內心咧就連起一種嘅我唔知叫咩憎恨啊，淨係好唔滿意，係啦，總之好唔滿意，係啦，總之一講股票 exactly 個 number 佢就好唔滿意咧。咁咧，大家都知道咧，呢個係一個功課，即係話咧，你係要好多嘅練習啦，包括你練習完之後咧，你要 build up 自己一種嘅睇法啦，究竟係低估啦，如果你用估值嘅方法，低估啦，淨係被高估啦，係啦，而家係咪佢嘅前景你點樣睇咧？當你冇 view，你純粹只係或者你純粹去學習計算都係 OK 嘅，係啦。咁啊呢一間公司咧就係非常之好嘅，咁啊你稱之為即係練習估值嘅地板，係啊，冇嘢可以再低啊！如果你呢間都搞唔掂咧，其他就唔使諗。咁第二咧就係咧，我都 follow 咗好多耐啦。咁啊上一次有關呢個個股分析咧，已經係2020年嘅8月30號啊，呢個 Covid 嘅開始啊，即係應該3月開始嚟了啦，係啦。咁啊嗰時咧，佢係一個勢係升緊嘅，咁但係咧，如果再早啲咧，我哋可以推翻喺10年前咧，2015年嘅時候咧，喺我嘅舊 channel 已經開始講啦。咁啊，呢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個人嘅意義，因為咧，我喺學習投資嘅時候，呢間公司咧係俾我學到好多嘢。咁啊，當然錢係有賺嘅，咁啊，當然喺當時嚟講覺得哇好開心啦，因為你分析咗之後咧，你賺到啲錢啦，咁啊一早已經回晒本啦，係啦，咁啊，即係如果你睇咗呢一個先至買入嘅時候咧，而家應該咧即係跌到 PK， 即係喺度極慘嘅，係咁啊！但係對於我嚟講，亦都最重要嘅就係睇到我點樣理解間公司個成長啊！咁啊，如果你睇2015年嘅時候咧，我做嗰個 valuation 咧，只係一啲好基本、好普通，可以話係一個好新手啊！咁啊，但係咧，唔好睇少呢樣嘢，即係好多人好介意。我哋要分析乜？你方向啱咧，其實好難走得甩嘅。即係我睇翻今日啊，即係我當然比10年前係了解咗估值或者分析公司，即係嗰個嘅細節啊、layer 啊、層次啊，提升咗咯好多啦，係啊。不過咧，如果你講夠兜咁大個圈嘅，就翻當初，其實去到最後啊，就好似你而家啲 AI，你個 reasoning， 即係你嗰個嘅立論喺邊先啊？咁如果你一個正確方向嘅立論咧，唔係好方向啱嘅話，唔係好複雜嘅計算咧，你都係賺到錢嘅。但係如果你個 reasoning 係錯嘅話咧，你整晒成個 Excel 表，攞幾部超級電腦幫你計咧，
你都係會輸錢嘅。咁啊，但係咧喺個人嘅過程，當然咧係有即係感到係開心，因為呢個就係我即係點樣學投資成長嘅過程啊。咁而第三個亦都係仲有一個原因咧，當然就係 David Webb 啊。咁啊，佢本身咧就係呢個國際家居零售咧其中一個好大嘅散戶股東嚟嘅。咁啊，大家都知佢有幾隻好出名啊。咁啊，如果你喺香港投資嘅時候，當然啦，即係佢唔係巴菲特嘅級數啦，咁但係咧佢長期係服務香港嘅散戶啦，整咗個 website 出嚟啦，亦都去到分析好多嗰啲嘅老千股啦，咁啊等啲普通嘅師奶，其實師奶應該都唔會聽佢噶啦，都係聽財演啊。不過咧，你有少少 intellectual 嘅話咧，即係你有少少智力嘅話咧，你都知道究竟佢做嗰樣嘢係屬於係好嗰邊咧，淨係唔好嗰邊嚇。咁如果你分唔到，覺得同其他人冇呢，咁我幫你唔到係即係我唔會叫你走嘅，但係我對你嗰個嘅投資嗰個嘅概念咧係十分之嘅擔憂啊。咁啊，佢患咗前列腺癌啊。咁啊，前幾日咧就喺外國記者學會外國記者協會嗰度咧，最後公開露面啦。咁啊，Safe。即係佢公眾人物有一個public 嘅 image 啦，咁佢都用公開人物嘅身份咧，同呢個公眾 say goodbye 咁啊，之後咧就陪伴佢屋企人啊，咁啊佢都有好似2020年開始有嘅呢個前列腺癌啦，咁啊所以見到佢個 treatment 啦，見到佢仲精神仲講到嘢咧，咁啊雖然知道自己步入人生仲有一個階段咁啊，但係咧仍然係好有思路咁啊，呢個咧就係當日嗰個嘅 live 啊，大概個零鐘左右嘅啫 ，OK。咁啊，所以 in contribution to 佢啦，咁啊，所以咧我就揀咗呢一隻嘅股票作為第一隻嘅。咁我哋開始啊。咁啊，呢個系列咧就係5月2號開始啊。咁啊，就如果有興趣嘅會員 only 咧，即係俾會員專屬嘅答案咧，咁啊可以咧喺呢度5月2號，即係大概接近3星期又未到3星期啦。咁咧我係收到2個答案嘅。咁啊，你話我覺得多定少咧？我係冇 expectation 㗎，咁啊，我做呢一個咧，其實係俾會員一個嘅 option 啦。咁啊，即係喺上年嘅網聚嘅時候，我 sense 到大家其實咧聽咗好耐咧，其實冇真正落手做過嘅，係啊，咁啊。你對我咧係冇乜太大影響，即係我多謝你嘅擺低10蚊咁啊，跟住 Google 又抽走唔知2蚊定3蚊咁，即係我每個月俾7蚊我係啦。咁啊，但係對你咧，如果你永世都唔做咧，絕對係冇好處嘅。咁你聽咗一大堆嘢，跟住之後呢度聽下嗰隻阿里巴巴又升成點，呢度啊聽下麥嘉文講日本城又點樣分析，跟住轉個頭咧又聽下乜鬼心態。但係實際上咧，隔咗咁耐啦，咁你喺投資市場咧揾到錢咧，唔好話賺好多啦，有冇輸錢先啦？係啦，咁你發現哇唔係喎，都即係咁多年都係輸錢喎，咁你要諗下係咪自己嘅方法，或者係咪真係冇做過功課咧？咁所以你理解咧，你當呢個系列咧係一個好似 clubhouse 咁啊。如果你去過樓下你嗰啲嘅，無論係屋企嘅嗰啲叫咩嗰啲會所啊，或者你係公務員啊，或者你係即係有自己嘅商會又好，南華會嗰啲運動嗰啲咁嘅，咁你嗰啲個俱樂部咧有好多唔同活動，有啲好受歡迎㗎嘛，譬如 BBQ 係啦，全家細任食係啦，啤酒入飲㗎喎，開心吹水係啦，咁嗰啲就好多人 join 嘅。有啲咩琴棋書畫啊，譬如寫毛筆字係啦，或者國畫嗰啲，得2個3個老人家嚟 join 咁，但係咧佢哋都要有㗎，咁所以有啲活動係受歡迎，有啲活動係冇受歡迎咧。喺度咩叫受歡迎咧？即係講咩世界大事啊、俄烏戰爭啊、呢個咩特朗普關稅啊，係啊，仲有呢個咩聯儲局加息減息啊，嗱呢啲咪會自然多啲人 join 咁，即係啲人對呢啲嘢吸引啊嘛。咁你要去到點樣？喂，點樣分析間公司啊？點樣估值啊？呢啲人咪中意琴棋書畫，得2-3個嗰啲嘅老人家啊，或者咧嗰啲嘅得閒冇嘢做嗰啲啊，即係平時冇乜嘢做嘅時候嚟咯。咁你當我咧就好似咧負責呢啲活動裏面咧嗰個開門攞緊9000蚊嗰個咧哥哥仔係啦。你嚟嘅時候佢係要招呼個客嘅，係啊嘛，因為佢份工係要咁樣做啊嘛。但係唔嚟佢會唔會好傷心啊？哎呀，我準備咗好多嘢，佢使乜準備啫？佢鬥你咁低人工係啊，跟住之後你嚟嘅時候就招呼你，唔嚟嘅時候咧佢可能心裏面仲開心，因為唔使做係啦。咁啊，喂，今日冇人嚟啊，咁佢咪坐低打機咯，喺 IG 度睇女咯，去TikTok， 而家香港冇 TikTok 啦，喺 YouTube 睇短視頻咯，係咪啊？咁我就當然係做其他嘢啦。咁因為咧即係小工作量對我嚟講咧，即係我靜待呢啲你10蚊7蚊啊呢啲咧，
我係冇感覺噶嘛，係咪啊？你 send 問題入嚟，咁啊我會做更加多嘢，咁啊當然我會交足功課啦，係啊，咁啊但係咧，所以大家亦都唔需要有 hard feeling 係啦，咁啊當然我就唔係睇短視頻啊，咁啊我就要做其他嘢，譬如 suppose 呢條片琴日已經出嘅，咁啊但係咧我仔星期四病咗，咁啊啲功課咧星期四、星期五加埋一齊啦，星期五又要喺屋企休息一日啊嘛，禮拜六有朋友嚟咯，禮拜日咧就要一日做晒20樣功課，咁啊搞到啦成日冇得拍片係啦，咁啊呢啲咪額外嘅工作量咯。咁但係有觀眾好有 heart， 佢想 try， 咁啊當然咧，我係會陪你啊，咁所以嗰個係陪會員啊嘛，係陪你啊嘛，唔係你陪我啊嘛，你唔係你俾條片等我諗唔到嘢拍片啊，咁啊所以你要俾啲嘢我做，等係啦，咁所以咧大家搞清楚係啦，咁啊下一集亦都係咁樣嘅，咁啊有興趣咧就可以試下去到自己去到計算，咁我再陪大家咁樣點樣，好啦，不過我哋翻嚟呢個先，我哋開始啊。我哋睇睇第一條先啦，咁啊 Hi Kelvin， 咁啊呢位會員叫Kenny 啊，咁啊首先多謝你提供咗渠道俾我哋練習呢個估值啦，咁啊我話交易嘅唔使一定估值嘅，不過估值係其中一種方法啦，咁啊想試用手頭已購買嘅股票咧，即係佢要買咗國際家居零售作為一個試點啦，俾啲意見 thank you。咁佢話詳細估值內容咧，咁啊睇附件啦，咁啊佢 attach 咗一個 Excel 嘅，咁啊首先估值工具咧，佢用咗 Dividend Discount Model 即係 DDM 啦，咁如果你有估值開應該都好熟噶啦，咁有關 Dividend 嘅 Growth Rate 咧，佢用咗2個 stage 嘅設定啊，基於而家香港零售市況呢兩個數字都係假設為0嘅，咁其實你咪用，如果你係咁嘅話，你係咪即係一個永遠你就唔需要2個 stage， 2個 stage 係因為有2個唔同啊嘛。通常就係頭嗰譬如5年係高速增長嘅，之後咧就有一個 terminal rate。咁你話2個都係0，即係對香港嘅零售市況咧係長期地睇淡，直到永遠阿門咁樣咧，咁你就唔需要用2個 stage。不過 anyway 你繼續先啦。咁啊有關 KE 即係呢個 cost of equity 咧，咁啊基本上係參考網上資料啦，用 AI 搜出嚟嘅結果，咁啊佢冇 elaborate 到，咁我之後又問佢嘅，得出呢個估值之後咧，再加上安全呢個嘅編制，應該係安全嘅margin of safety 啊。即係安全邊際啊，咁啊可能口語輸入啦，使用咗10% 同埋20% 咧，去到推算股票嘅價值啦。咁啊另外亦都參考佢嘅市盈率啦、市淨率啦、每股淨值嘅因素，咁啊 attach 咗幾條 link 啦。咁啊主要咧都係點樣計呢個dividend discount model 啦。咁啊仲有實踐呢個價值投資嘅真諦終記呢一本書啦，係大家都好值得去到睇下。咁啊一啲好傳統嘅估值方法究竟係點樣？你啲 basic 即係個個都想做畢加索，你唔知畢加索以前畫嗰啲即係鬼畫符咁樣嗰啲嘅咩抽象派，佢以前畫嗰啲寫實派係好乸靚嘅，即係佢嘅基本功係好乸好嘅。而家覺得個個都係畢加索嘅時候唔使呢個咩，即係喺度指點江山。咁啊學好啲基本嘢先，咁啊中記咧係一個好嘅起點啊。咁啊 thank you，OK， 咁啊呢個 A stock 嘅啦。咁啊我就提佢係啦，記住咧 title 咧要加陪會員交易 YouTube username， 咁令我容易 filter 啲 email， 因為 email 收得多嘅話咧，我唔知邊個係啦，唔同 title 搞到即係我自己個好亂啦。咁啊 miss 應該就唔會嘅，但係好難分類啦。咁啊所以大家記住啊。咁啊下一次再 send 入嚟嘅時候。好啦，之後啊，佢話 Hi Kelvin 係啦，咁啊，我哋睇睇個表先，我哋唔好咁快住，係啦，我哋睇睇，咁咧佢咧就基本上咧呢一個咧佢就抽咗一個 website 啦 ，Wall Street Prep 啦，咁啊呢個 discount model 咁有 Excel 表嘅，咁咧通常好多人都係咁樣開始啦，咁啊有個表單都落嚟，自己 fit 啲數字落去啦，咁啊佢啊暫時啊呢個上年嘅咧就係。日本城即係國際家居零售啦，我哋簡稱日本城啦，因為佢雖然有其他嘅品牌，但係佢最主要咧最 recognize 最 iconic 嘅咧都係日本城啊，就係1毫12分啊，咁佢 cost equity 啦，即係 KE 就係7.8啦，咁2個 stage 都係0喎，啊我哋放大少少先，係啦，啊咁樣易睇啲，大家都易睇啲，係啦，我個 mon 就好大嘅，我知有啲咧攞個手機睇1080P 都係鼻屎咁細啊，咁啊我係啦。我以前拍 4K 片，後來我都冇所謂，大家啲 device 都唔會攞個 4K 嘅 monitor 喺度睇，所以幾細緻都係喺個 mon 嗰度睇。I mean 手機 mon 嗰度啊。咁啊，首先咧你要 data cleaning 啦。咁啊，你見到如果將來冇增長，即係未來5年咧都係1毫12啊。咁但係你個點數位你又唔加大，係啦。咁啊，令到咧即係睇得唔清楚。咁首先咧你要將佢加翻一個嘅3個位先啦，係咁樣會知道唔係0.11而係0.112啊嘛。咁啊7.8咁啊佢冇講到點樣嚟嘅。咁啊 anyway 得出咧
discount 翻今日嘅咧分別啦，即係咧嗰個嘅 present value 啊，即係呢一隻股票咧就係1毫1子啦，1毫子1毫子9個先8個先8個先咁啊，加埋晒之後咧 stage one 咧就有4毫5子係啦，咁啊跟住之後 stage two 咧就有呢個嘅咩加 stage two 嘅 growth rate 即係都係0啦，咁啊就係1毫1子。咁啊 terminal rate 咧就係1個4毫4係啦，咁啊跟住之後咧stage two 嘅 terminal rate 咧就係9毫9子，咁啊加埋咧，哇呢隻嘢咧1個4係啦，即係而家咧佢嘅內在價值根據呢個咁樣嘅假設同埋 discount model 咧，阿 Kenny 就認為咧呢隻股票而家值1蚊4毫4嘅，咁啊而家買緊9毫跌到去9毫3啊嘛。係啦，咁啊，如果用10% 嘅 margin of safety， 即係安全邊際咧，呢隻嘢咧應該1毫29嘅。如果用20% 應該1毫19嘅。咁而家係9毫5子係當時去交嘅時候咧，即係話咧而家咧係 under value 啊30幾個 percent 左右啦。OK， 咁啊呢個表咧就係咁樣理解啊。咁啊隔咗幾日之後咧，咁啊佢就補充一個 email，佢話咧評估呢隻股票咧發現有啲問題啦，咪有啲改動係啦。咁啊改動內容就係咧佢個 growth rate 咧發現咧舊年派息嘅比率原來係有大約30%，哇大幅地下降，哇跌咗40%啊！咁佢想將呢個因素咧就更新喺嗰個嘅算表嗰度啊。咁於是咧佢就 send 咗同一個表，不過咧係第二個版本嘅，其他全部都一樣係啦。咁啊嗱呢度又要唔該加翻3個小數位 ，oops 係啦。咁咧不過咧佢就將 stage one 同埋 stage two 咧就各負20%，因為過去一年係跌咗40% 啊嘛，各負19%。OK， 哇！如果咁計嘅時候咧，條數就唔同晒啦，因為講緊上年係啦，上年即係佢睇翻2024年個財務個年報啦，係派緊1毫12係啦。咁啊，今年咧嚟緊咧就會派9毫1子，跟住之後咧出年咧就會派7個先73個先係啦。sorry 唔係9毫1子係91個先係啦。第3年咧唔係91個先係9先1係 sorry。呢個係112個先，係啊，sorry， 唉頂，哇好拉翹口，係啊，所以11.2先，係啊，呢個9.1先，跟住之後咧出年咧會派7.3先，跟住之後咧減到得個6先，跟住4.8先同埋3.9先，咁喺個 cost of equity 不變嘅情況之下咧，呢隻股票咧，哇嗰個嘅價值就越嚟越低啦，咁啊，於是計出嚟咧，哇！呢隻嘢原本係話值內在價值係有過4嘅，而家咧跌到得3毫幾子。咁如果減埋個 margin of safety 10% 咧，得3毫子；20% 咧，得2毫7子。咁而家咧係明顯地 overvalue 咗幾倍啊。OK， 咁啊呢個咧就係佢2次提交啊。咁啊，跟住之後咧，我就問佢啲問題。嗱，我會追問大家唔需要答嘅。我唔係話你啲乜嘢，但係咧我要搞清楚，因為呢個係陪你去到交易啊嘛。即係我要搞清楚你個思路究竟係點樣先。咁拍緊嘅時候咧，想了解假設啦。咁佢眼中 cost of equity 係7.8，基於咩原因啦？另外你2個 stage 嘅定義究竟啲乜嘢啦？咁啊佢就答啦，非常片面嘅資料啦。佢就話咧，佢用咗一條嘅 equation 喺網上揾嘅，就係 R 乘加 B 係啦。咁呢個 R 即係無風險利率啦 ，risk free 啦。咁而家3.7，即係佢用香港10年嘅政府債券收益做基準啦，係啦，咁另外 beta 即係話咧嗰個嘅波動性比起個大市究竟係點樣？最新數據咧係0.51，咁嗰個 market premium risk 咧佢覺得係8% 啊，咁反映啊喺香港呢個市場較高風險咧補償，即係而家個市場即係而家就賺緊3.7，咁如果我要買股票搏嘅話咧，咁我需要起碼有8% 咧嘅 return 先至，咁計完之後咧。佢就覺得係7.8左右啊，反映香港而家利率環境較低嘅 beta 值啦，即係呢間公司即係唔會發上發下，係啊，較高嘅風險溢價啦，適用於2020至2024-25年初嘅情況啦。2個 stage 係乜嘢咧 ？Stage 1係0至5年 ，Stage 2打錯字，不過唔緊要，係啦，就6年。不過諗下都未必要 Stage 2，咁因為你第一個Excel 你將2個 stage 嗰個都係一樣，咁所以就
同埋咩新手啊、無知見你唔使理啊，係唔使打呢啲咁樣嘅嘢，個個一開始都係做埋啲低能嘢嘅，係啊。咁你學嘢就係咁噶嘛，即係小朋友學行咁，你 expect 佢一開始就好似保特咁樣跑，冇可能啊嘛。我其實一開始都係咁啊。你諗下，我拍2015年嗰條片，其實我已經學咗6-7年嘅啦，係啊，即係先至搞得清楚一啲基本上嘅 concept。先至叫咩出片，其實都唔可以叫教人。雖然嗰條片叫教學，係咪？只不過講一講你自己嗰啲見解啊。咁啊咁啱咧，有啲係博中咗就係咁簡單，有啲係博唔中咁樣啦。咁啊，我亦都冇 expect， 即係純粹去到 present 我自己嘅諗法啦，冇叫你跟定唔跟啊。咁你輸錢贏錢咧，唔使通知我噶。咁我話冇乜所謂啦，係要確認你嘅思路個路徑啦。其實 multi-stage 喺你個網址提供，因為佢咧提供一個嘅網址咧，其實嗰度有講嘅，係啊，你咪直接話我喺個網址度揾到咯，有咩問題？一開始個個都係咁噶啦，睇書啊、睇網址咧就係呢一個啊。咁佢有一個叫做two-stage 同埋 multi-stage 啦，係啦。咁啊仲有一個叫 Gordon Growth Model 啊，GGM 係啦。咁啊究竟有咩唔同咧？咁我貼埋條 link 啦，咁有興趣自己睇下啦。係啦，咁啊，所以啊，即係其實佢都係條 link 度，咁你照直講咪得咯。我就喺條 link 度揾到。咁佢話咧，咁啊，佢驚即係 sense 到我唔係喺度丙佢咧，佢就我唔會丙人嘅。係啊，學嘢係咁樣嘅，係啊，你一定要講出你心目中嘅諗法，如果唔係咧，陪唔到你嘅，係啊。咁啊，即係你同人補習就係咁樣咯，係啊。咁啊再翻少少啦，佢兩個 stage 覺得合適原因咧，睇下成個經濟週期都係估算啦。依家嘅公司個情況究竟係點樣啦？咁即係話5年內一個 stage 1啦，5年後就係 stage 2啦。OK，咁我哋攞翻佢個表出嚟啊。咁你發現呢個表好好用嘅。如果你而家咧話未來5年咧係有5% 嘅增長，跟住之後咧得2% 咧，咁你就會得出咧，哇！而家係超級低估啊，因為隻嘢咧係嗱咁啊，所以咧嗱第一個 remark 嗱，我唔 comment 住，但係第一個 remark 咧。所有無論你用 Excel 表或者自己嘅推算，或者你擺入任何嘅估值模型咧，改變到成條 formula 嘅咧，條 formula 咧就不變嘅。咁即係話咧，影響個 output 嘅話咧，當然就係你嘅 assumption 啦。咁所以你嘅假設咧，先假設你係揀啱工具先啦。你嘅假設係絕對影響到你咁啊，所以投資最終咧就係你對未來某種嘅推斷。或者你個而家啲 AI 好興所講嘅 reasoning 係咪正確 ？OK， 如果你唔係正確嘅話咧，成條數錯晒，係啦。咁你揾個超級電腦計都冇乜用，係啦。咁啊，所以去到最後你發現咧，你入唔同嘅數咧，哇！呢一個入stage 1負19，係啊 ，stage 2有負19，咁即係其實都係冇 stage 啦，簡單啲嚟講。咁但係如果我哋 keep 住5年都係跌20%。但係之後個 terminate 每年以50% 嘅做增長咧，咁會點咧？原來都係唔得嘅。咁你咪見到呢樣嘢咯，即係因為跌得太勁啦，係啦，跌到本來派1毫1子嘅，跌到派3仙9，咁你之後每年50% 增長，咁你啲係好厚啦。但如果你調翻轉咧，未來5年突然之間日本城係爆發式加息嘅，但係之後咧就 keep 住20% 增長，哇！隻股票唔同晒啦。嗱，見唔見到啊？嗱，呢個就係所謂嘅 assumption 啦。你嘅推斷對未來嘅推斷是否正確咧？絕對係影響個估值，估值咪就係你對嗰隻嘅股票嘅評估咯。咁你就好明顯，哇！原來一個嘅數字可以差咁遠啊，一個嘅 variable 啊。好嘛，唔 comment 住啊，我哋睇埋第2位嘅會員先啊。咁啊呢個 Lu Hin 1229嗱，呢個就係正確 email title 嘅寫法啦。咁啊再 remind 先，你好麥生，咁啊呢個係一個 inner jokes 嚟嘅，你唔明就算啦。咁啊我麥嘉文，你叫我麥生都 OK 嘅。我想交功課嗱。再重申一次，你唔係交功課，你會唔會落 Clubhouse 同嗰個開門個哥哥仔我嚟交功課？你唔會噶嘛，係啊，你落 Clubhouse 係嚟玩噶嘛 ，OK？咁所以咧，你唔係嚟交功課嘅，係啊，你想 join 呢個 Clubhouse 嘅活動你就 join 係啦，唔想 join 咧就 skip， 齋食花生啲咧都係冇問題啊，因為你係俾咗呢個嘅會費啊，就係1個月嘅10蚊係啦，咁啊我就。俾 Google 抽咗之後咧，就有7蚊，淨唔知6蚊、7蚊、8蚊，我唔知啦，我都冇理啦，係啊，好啦，咁啊離身咗先。我之前有抄功課買咗呢隻股票，嗱，咁你要睇下幾時抄喎？2015年同2020年同2025年，而家呢條片咧抄咧係完全唔同喎。咁啊仲要高位入啦，不過而家又唔捨得放啦，我仲留意緊佢去到幾遠啦。咁啊，當年咧分析係有聽你講佢嘅優點。嗱，當年我覺得佢亦都冇 specific 講到，我應該問清楚你講當年係幾時先啦？
多年前自己亦都有，佢係做過日本城啊，咁啊應該喺2013年度啦，咁啊感覺佢入啲貨咧都幾準啦，好多時咧啲貨都清得好快啦，覺得佢都貼近潮流啦，人哋市面上 hit 緊啲乜嘢佢都好快入貨啦，而我當時鋪頭月入應該都有30萬啦，所以覺得佢唔錯啊，所以當時就抄咗功課入咗啦。但係而家諗翻，我就覺得諗少咗。而家咧佢嘅競爭咧係好多咗好多嘅。最簡單就係同淘寶啦，上面應有盡有啦，價錢又同日本城差唔多啦，甚至比日本城更加低。再加上咧市民喜歡上國內消費啦，而家咧佢就唔再睇好日本城啦。咁啊，因為而家跌得好慘啊嘛。如果佢而家升到12蚊嘅時候，你會唔會睇好？Anyway 係啦，唔緊要嘅係啦。而家咧落街成街都見到日本城用唔同嘅方法減價促銷啦。以為一年一次嘅88折，而家日日都有折啦，覺得咧就覺得再講緊佢情況，即係覺得佢嘅情況係變差緊啦。睇翻啲數字咧，銷售額咧大致差唔多，下跌咗少少。嗱，佢有睇到數據嘅，但係純利就跌咗好多啊！見到大部分嘅成本都差唔多啦，而且係減價促銷令佢純利減少啦，所以咧就唔係太睇好。不過的確佢嘅借貸控制得做得幾好，佢嘅現金係可以處理到大部分嘅短期負債啦。佢有3.3億現金啦，嗱，即係佢知道條數啦。對於一間只有7億嘅市值公司嚟講咧，其實係幾好嘅。嗱，呢個就係佢嗰個 thinking process 啊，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啊？即係佢係有諗嘢嘅。總結就係咧，我覺得佢執嘅可能性係唔大啦。但係長遠嚟睇咧，我覺得佢係發展咧係冇乜嘅，而且環境越嚟越差，所以我應該唔會買入。咁但係你仲 hold 住啲貨，點解唔走咧？係啊，嗱，呢個我係俾佢嗰個嘅一個諗法係啦，你攬住啲嘢，你覺得前景差，你咪應該走咧？係啊，因為將啲錢擺喺啲前景好咁啊，投資係咁噶嘛。即係呢個就係唔係所謂技術分析嘅指示，而係喺投資嘅角度，你即係死路一條，你仲為咗唔想即係痛苦而唔分手，呢個唔 make sense 噶嘛。咁啊，多謝改功課係啦，我係哥哥仔嚟啫，我唔係改功課啊。咁啊，不過咧，你要啲民防四寶咧，我係可以提供。有漏洞嘅話咧，凡正指出，感謝。OK，咁啊，呢一位就係兩個嘅一位叫 Candy Lee 啦，一位叫Low Hin 1229啦。咁啊，多謝你參加呢個嘅活動啊。咁啊我一定會俾翻啲 comment 嚟嘅。不過咧，我哋就睇咗啲已經喺業界內面十分之 professional 咧，究竟佢係點樣分析先？咁啊，如果咧冇其他嘅 blogger 或者揾啲 friend 咧去到一齊玩嘅話咧，咁啊基本上咧公開嘅片咧呢度就會完㗎啦。咁啊 comment 頭先嗰兩位會員嘅 feedback 啦，咁啊就會留喺會員專屬嘅片，即係另外一條片度啊。咁啊而家咧就會講咧下一集啊，究竟啊即係做咩功課？即係 sorry 唔好話功課係啦，下一間公司個活動啊，即係分析係邊一間咧？咁啊，就係呢個 Giordano 啊，709啊，咁啊，你又知道咧，即係你會發現兩間公司咧都係高息股啦，另外都係 David Webb 持有啊嘛，所以咧兩集啊都係 contribution to 佢，同埋咧呢間公司咧係比呢個日本城咧係好接近係零售啦，主要係做衫啦。但係咧變化係更加多啊！咁啊，所以咧你當係如果你搞得掂日本城呢間嘢之後啊，即係睇完呢個系列，希望你起碼有個 idea 啦，就算覺得未搞掂之外咧，咁你分析呢間嘅時候咧，你再自己去做一次練習嘅時候咧，你會有一啲新嘅 insight 出咗嚟啦。OK， 好啦，咁啊不過咧係啦，呢一集未完咁啊，所以因為咧我哋咧有小薯啊嘅幫手咁啊喺佢嗰個 Patreon 嗰度啦。呢一篇嘅文章咧，已經係出咗嚟㗎啦，咁啊俾佢嘅會員咧可以睇啊，咁啊呢個國際酒家零售有限公司嘅估值啦，咁啊喺呢條片出咗之後咧，佢就會 unlock 咧全世界都睇得，或者我話你自己 keep 翻俾會員睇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啊，我另外俾咗一個嘅試表佢啦，佢都 upload 咗上嚟啦。咁如果你想提早睇嘅話咧，咁你又可以即係或者想睇其他一啲更有深度嘅分析嘅話咧，咁你就可以 join 佢個 Patreon 啦，係啦。咁啊呢個唔使講啊嘛，揾佢幫手啊。咁啊佢出過3本書啊，咁啊幫佢 promote 一下啦。咁啊因為估值呢啲嘢喺香港咧，實在咁多人對一個咁多人參與股票嘅城市嚟講咧，係實在太少啦，係啦。咁啊，而且有啲老實講，實在太過嘅膚淺。咁
一開始我頭先講一開始係冇問題嘅。如果你見佢啊嗰啲嘅即係開班教人嗰啲咧，5年啦、10年啦、12年啦、15年，佢都係答翻嗰樣嘢，跟住又賺好多錢咧，你就感到呢個城市咧實際上好可悲啊！因為呢個世界力不到不為財啊！我唯一佩服嗰啲財演嘅就係咧，佢好勤力對 sell 自己啲 course 咧，咁佢的確揾到好多錢嘅，就係靠 sell course 啦。咁但係你作為投資者啊，點樣理解呢個投資市場或者點樣分析啲公司咧？咁多年啊，即係都係冇進步嘅話咧，咁你係除非你好好彩啦，咁一定有嘅，眯埋眼買咗 Tesla， 跟住之後發咗達，而家喺梗係唔係聽我喺度廢噏啦，而家喺呢個嘅馬爾代夫度摁腳係啦，飲緊 cocktail 咁樣。係恭喜你啊！我絕對唔到嘅，係真係有啲咁嘅人，而且可能佢係做咗啲嘢係我哋唔知道嘅，係啦，可能佢好啦。但係咧，我講一般嚟講咧，力不到不為財，你唔落苦功咧，呢個世界嘅錢係唔會落到你袋嘅。咁啊，我自己就唔係啲好好彩嘅人啦。咁啊，由於小樹做會計啊，咁所以咧佢對每一個 title 咧係極之熟悉嘅，即係喺個年報裏邊咧，咁啊，所以咧即係肯定係熟過我啊。咁啊啲 items 咧，即係如果有啲唔明咧，我第一個諗到嘅就問佢，哇，點樣咁樣？譬如話啲會計嘅準則改咗啲乜嘢？哇，咁啊第一個時間咧就會睇下佢係啦，即係有冇啲咩嘅嘢。咁啊不過咧佢一早咧俾咗嗰個嘅Word 我係啦，咁啊所以咧我用個 Word 同大家去到 go through 啊，咁啊佢好高興同我一齊做呢個聯動咧 cross over 啦。咁啊獲邀請咧，咁啊佢講過我哋其實之前咧討論過幾次啦，咁啊因為都好多年提出啦，以即係俗稱日本城啦1373啦作為第一彈嘅分析對象啦，咁啊嗱佢會諗啲乜嘢咧？咁啊佢咁 detail， 我哋放大少少先啦。係啦，究竟日本城嘅核心競爭力？咁你諗下咯喎，咁你頭先兩位會員嘅分析有冇諗過佢核心競爭力？嗱，你會發現一個有，另外一個咧係完全冇掂到，或者佢叫做掂咗啦，即係佢，但係純粹用個大環境去推算啦。咁啊，實際間公司究竟係點咧？不是太了解啊，或者佢嘅護城河係啦，佢有冇一啲毛係啦？咁啊，價值投資成日講，究竟係啲咩咧？咁你開始咧係一個估值嘅起點啊，咁啊討論過幾次，我都唔係好記得咧，即係應該係啲 Telegram group 嗰度係咁，大概係啊，咁啊係啦，咁啊攤開啦，佢係毫不實在嘅護城河啊，咁啊呢個就係佢嘅立論啦。撇開日本過去嘅財務報表咧，結合日常嘅觀察咧，不得不面對一啲現實嘅挑戰。第一就係呢啲嘅電商巨頭嘅消費習慣嘅衝擊啊，咁啊喺收入端即係收入咧嘅呢個嘅競爭壓力四面八方啊，咁啊有淘寶啦，仲有拼多多啦、京東呢啲巨商唔談啦，喺街邊嗰啲冇乜名嘅小店啦，部分嘅商品價格可能比日本城更加吸引啦。隨住電商喺香港嘅物流配送即係越嚟越成熟啊，線上線下互相滲透咧，競爭加劇已經係不變嘅事實啊。咁啊，雖然喺呢一個嘅洪流底下咧，日本城有乜嘢嘅獨特優勢可以令消費者非理不可咧？咁啊，回顧過去10年咧，其複合嘅年增長啊，咁啊呢個 CAGR 即係每年增長幾多咧？只係得3.11% 嘅啫。近5年咧，即係跌到1.11啊！呢個冷冰冰嘅數字咧，或許正正反映咗咧收入增長咧係缺乏啦。面對競爭激烈嘅現實。另外啊，嗰位嘅會員都有提到啊，就係呢個消費模式改變咗啦。特別係post covid 之後啊，北上消費同埋外遊有成常態啊，這對依賴本地消費嘅日本城會否構成呢個持續性嘅影響咧？公司需表示啊，致力擴大產品嘅類型，保持呢個嘅存庫係啊，以尋求平衡。但係我哋咧越嚟越見到啊，個 inventory day turnover 裏邊咧見到另外一種信息喎。會唔會係反映咗公司商品吸引力或者促銷活動嘅成效正在下降，存貨需要更長先至可以動 L 起來咧？好啦，另外第二就係個成本啦，一個收入一個成本啦，咁啊租金同埋勞動力雙重壓力，呢個外匯嘅優勢咧可以維持幾耐咧？咁啊你睇下佢嗰個即係做生意就係一個就係你收幾多錢啦，第二個就係你要花幾多錢啊，即係個 cost 同埋呢個嘅 revenue 啊。咁啊面對不少掣肘啊，咁啊門市作為門市即係要開鋪啦，有租鋪、人物成本嗰啲非常重要嘅成本啦。喺租貸市場上面，公司往往係價格嘅接受者 price taker 咧，議價嘅能力有限啦。香港勞動力短缺嘅問題嚴重啦，人工成本水漲船高咧。即使引入外勞咧，相關住宿啦，仲要培訓啦。咁啊，你會聽到日本城嗰啲姐仔開始啲音唔係好準啊，即係少少要自己吹水喺度講普通話啊。咁啊，呢啲即係引入咗外勞啦。誠然啦，公司可以積極投資科技啦，優化
流程啦，提供效率、控制成本或者引入更多自家品牌嘅 OEM 產品啦。咁啊呢個許多大型零售商慣用嘅策略啦，旨在提升利潤率啦。咁啊但係自家產品嘅佔總比例咧係有極限嘅，唔可以100%都係日本城自己出嘅。咁值得注意咧，喺最新嘅半年報裏面提到，受惠於港元強勢，全球採購嘅成本係獲得優勢啦。咁啊擴展到對匯率有利嘅地方，因為有港元同美元掛鈎啊嘛。內地、東南亞合作嘅供應商合作，呢個解釋咗點解近排利潤咧過去2-3年有所提升嘅咧。不得不反思啊！如果個情況調轉咗點啊？如果轉弱，即係美元轉弱嘅時候啦，咁啊即係搭加收入又冇辦法有效增長嘅時候咧，咁啊即係條數就調翻轉計嘅咯。咁個利潤咧就會再被壓縮啦，甚至打回原形啊！咁啊，另外第二樣嘢係啦，頭先第一咧就係冇護城河，第二咧就係有冇優勢咧，係咪就係呢個懶人嘅溢價，呢個懶人嘅 premium 啊？如果硬要説呢個日本城有咩獨特優勢或者相對於電商優勢咧，小薯諗得到咧就係咧佢各大嘅龐大嘅零售網絡啊，300幾間嘅分店啦。咁啊香港嘅日本城都我哋遲啲有啲數字，我哋遲先講啊。靠嘅唔係賣貨，而係即需咗得，即係即刻有個速度紅利啊！咁啊，當線上訂單仲係派送嘅時候咧，如果你喺日本城買咧已經拎到啦，咁啊呢個四散於香港講到300幾家分店咧，化身成一座座加油站，隨時為呢個嘅消費者補給啦，滿足即時需要，呢個係最後一里嘅天然優勢啊！亦都係喺呢個快時代補下嘅一張黃牌。呢個就好似為咗解渴啊！即使便利店嘅水咧貴咗啲咧，你都係會俾錢買嘅。咁啊，即係好似 7-11咁樣啦。咁啊，第三係啦，咁啊呢個嘅微薄利潤啊，咁啊，儘管公司可能喺物流或者經營方式進行優化啦，但係佢嗰個嘅 operation profit margin 咧，長期徘徊喺3-4%，同大部分嘅零售商咧，傳統嘅零售商係冇乜分別啦，亦都未展現到因為懶人溢價而其他優化措施帶來顯著提升盈利嘅能力，或者講，如果冇懶人溢價咧，冇乜成本優化咧，公司嘅利潤咧可能已經被人蠶食啊。第四，海外失利之後專注香港與新加坡嘅唔做唔錯係啦。咁啊，關於咧呢個國際市場嘅拓展啊，因為佢個 title 係國際零售，但係實際上大部分都開喺香港啊。咁啊，日本城個經驗似乎為咗而家嘅策略咧定料咗。咁啊，2018開始呢個財年以來啊，公司絕大部分咧，只會90%而集中喺香港啦。海外嘅市場冇乜太大突破啊。咁啊，呢個亦都可能係日本城唔做唔錯哲學嘅體現啦。咁啊，日本城自2013年上市之後咧，一路試水溫啦。咁啊，喺其他地方開，譬如馬來西亞啦、中國內地啦、新加坡市場啦，直到2016年咧嗰個嘅年報啊，嗰門店嘅數年咧係攀升嘅。但係個收益同埋利潤咧冇跟住升，最後敗走咗呢個馬來西亞內地啦，僅僅保留新加坡。喺2017年之後咧，專注香港同新加坡咧，大概有360至370間，收入同埋利潤係穩定嘅。咁啊，享受個高 ROIC， 而且年年派息啦，年年派發呢個嘅股息啊，呢種不求有功但求無過嘅經營模式咧，倒也成就咗日本城作為一隻收息股嘅穩定性。OK， 咁啊呢個咧就係市場或者我哋而家作為投資者咧，可能就係點解你會俾佢吸引到，因為派息夠穩定啦。第五，回應市場需求嘅產品線啦。咁啊當然咧，日本城唔係冇亮點啊。咁啊 occasionally 咧去呢個嘅巡店觀察，因為我理解佢應該冇買。如果我有買嘅咧，即係仲有貨啲咧，就叫巡視業務係啦。小薯就係巡店觀察，發現咧在線品產品線同市場嘅趨勢同步係做得唔錯。可以較快引入啊，貼近季節同埋市場需求啦。例如回南天時咧就會上架一個抽濕機，夏天咧就主打呢個冷氣相關產品啦。咁啊反映咗喺商品採購同埋供應鏈上面具備一定嘅靈活性啦。呢一點咧係值得讚嘅。好啦，第七咧就係估值嘅藝術啦。咁啊之後咧成紮咧都係小薯點樣去到估值㗎。咁啊嗱，我哋睇個結論先，係咪？因為估值都幾長啊。咁啊，回顧過往啦，小薯早與麥嘉文討論日本城呢間公司嘅時候咧，亦都談過 Sasa 係咪 Sasa 咧就係對於小薯嚟講就好似嘅心目中嘅地位就好似對於我
日本城喺我心目中嘅地位，因為最早嘅時候買咁啊，曾經亦都賺過好多錢啦。咁啊，但係咧，即係佢對 Zaza 應該係死咗心噶啦。咁啊，喺大時代變遷下失意嘅零售企業之一。雖然以往投資 Zaza 咧嘅經歷俾小薯帶來唔少利潤啦，但係市場環境同埋消費習慣改變咗係既定嘅事實啦。往事只能回味啊，即係已經曾經開心快樂過，但係而家咧，日本城同 Zaza 所處嘅環境都係充滿挑戰啦。傳統零售業務面臨衝擊啦，競爭激烈，成本嘅壓力猶存啦。儘管公司憑其闊落嘅網絡同埋穩定嘅派息啦，成為好多投資者心目中嘅收息之選，但係從更積極嘅增長同埋盈利能力提升嚟看咧，似乎咧仲係要觀察下先。目前嘅股價，無論係由 DDM 或者嘅股息率嘅角度嚟睇啦，大概喺呢個嘅公允值咧附近徘徊啦，冇一個足夠嘅吸引力咧去到買入。咁佢另外咧係多咗一個 DCF， 即係話呢個discount cash flow 嘅 model 啦。佢就係計到係一個潛在低估嘅信號啊。咁啊，但係考慮到市場對佢嘅定價邏輯，即係睇佢一隻收息股啦，同埋公司本身嘅業務特性啦。小薯咧仍然係會更重視前兩種嘅方式，即係用佢一隻派息股嚟到睇啦。這次與麥嘉文嘅 crossover， 讓我更深入了解到日本城你家企業方方面面啦。對於呢隻嘢咧，究竟我嘅見解係乜嘢咧？咁啊，小薯十分之期待。我哋 discuss 過幾次啊，係啊。咁啊嗱暫時咧，我哋睇咗呢一個啦。咁啊呢條片出咗嘅時候咧，小薯就會公開佢嗰個嘅 Patreon post 啊。咁大家可以睇到佢估值嗰度啊，究竟考慮啲乜嘢？咁啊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完㗎啦。咁啊，我會將即係小薯估值啊，即係因為有啲人未必睇得太過明咧，我會喺下一條片度拆解啦。咁啊，另外咧我都喺 Discourse 嗰度咧 post 咗啊，即係我已經data cleaning 咗，即係整理嗰啲數據啊。咁啊，其實咧呢一個嘅Google Sheet 啊，即係之前都出現過㗎。咁啊嗱，我會擺翻喺個 description 度，大家 click 入去都會睇得到啦。咁啊，其實就係我2020年條片嘅時候咧，其實都係有嘅。咁啊，我將嗰個咧 extend 咗。咁你見到一個叫 Data 2020個 tab 咧，就係當年嗰條片嘅時候咧，我哋只係 mark 咗呢啲嘅數據啦，係啦。咁啊，另外有呢啲嘅 graph 啦。咁去到2025年嘅時候咧，咁啊，我加咗喺嗰個2014年嘅年報，因為佢有4年嘅部分嘅數據睇到，我加埋2011同埋2012啦。另外喺之後2021、2022、2023、2024嘅咧都加，我冇加晒，係啦。咁啊有原因嘅，咁我下集先講。咁啊，另外咧有一啲係之前個表冇嘅，譬如啊，即係嗰個嘅派息嗰個每股啦，嗰個啦，同埋咧佢個分店嗰啲嘅數目啦。另外咧中間有一啲咧係 adjust 過㗎。咁啊，另外嗰啲 graph 咧 graph 2025嘅時候咧都係改咗啊。咁啊有咩原因？點解咁樣做咧？咁啊下一集咧都會解釋一下嘅。咁啊，所以咧，即係好多謝兩位會員你哋嘅 feedback 啦，係啊，雖然我係開門嘅哥哥仔，係啊，做唔做咧，其實都冇乜分別。但係咧，如果你係願意提供啊，即係你嘅參與呢個活動嘅話咧，咁啊係會幫助到你嘅思考嘅過程啊。OK，咁啊，你會見到譬如頭先一位嘅會員用 Excel 表去到即係入表做估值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冇睇嘅，純粹啊係以前做過，咁啊攞個 feel 睇咗幾個數字。咁啊，小薯嘅做法咧，佢會首先 set 一個悲觀嘅情景、基本嘅情景、樂觀嘅情景，用 DDM 究竟點樣計係啦，跟住之後咧用股息率法究竟啊，用10年嘅 average 究竟點樣計？咁啊，另外咧係俾呢個嘅DCF 係一個嘅 bonus track， 一個大禮包啊，係 for 今次嘅活動啊，因為佢覺得前面兩個工具已經夠啦。咁啊，但係咧，如果你想用 DCF 嘅時候咧，究竟又點樣計？咁啊，下面有啲表啦，係啦，同埋如果根據啊嗰3種情況，悲觀、樂觀同埋OK 啦，冇乜太大改變咧，究竟個分佈究竟係點樣啊？咁啊，全部啊都會有係啊一啲嘅 valuation 啊，咁啊。詳細大家睇咗篇嘢先係啦，我唔同大家高呼住，咁我哋喺下一條片先至高呼啊。好啦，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再提多一次大家啦。咁啊，其實咧下一間嘢咧，Giordano 咧709咧，你係可以開始考慮諗究竟點樣做噶啦，係啦。咁啊，亦都可以咧如果你想參與呢個活動嘅時候咧，係可以直接 send email 啦 ，email 記住係 title 陪會員交易。加埋後面你嘅 user name， 咁啊當然你要講明你係估值邊間公司啦，咁啊應該咧1373就我唔會再理噶啦，即係我會照睇你嘅email 係啦，咁啊但係咧新嘅下一次活動啊，我哋就會討論呢個Giordano。咁
咁我哋喺下一條片裏面見啦，拜拜。